又嚟到星期一，又有 Human Design，咁啊 Stephen 喺度嘅。Hello， 大家好。我哋平日除咗節目以外咧，都有個 group chat 成日喺度討論關於唔同人嘅人類圖設計啦。因為個社會每天都有好多事情發生，咁有啲事情真係會吉到自己神經啦。有啲人物咧又令大家好想知點解佢會咁㗎咁，所以即係可能開一開個人類圖出嚟睇睇，我唔怪得佢係咁啦，就明白到佢嘅行為背後其實有咩意義。同埋點解佢個人係咁？好多人會問啦，Stephen 你點得嚟咁多時辰八字？呢啲全部都係即係生日日期以外，你仲要知時間㗎嘛？係。咁有冇得分享下究竟點解你會掌握咁多人類圖嘅咧？嗱，第一對於外國嗰啲名人咧，其實我哋學校自己有個數據庫啦，但其實學校個數據庫咧都係嚟自占星啦，最主要。如果講呢，我哋中國人所講時辰八字，對於我哋中國人嚟講可能會比較敏感，但係對於外國人嚟講，呢樣嘢係好 open 嘅啫。我都好想知究竟係咪應該咁敏感咧？譬如我問我媽攞時辰八字，佢就會好驚，你攞嚟做咩啊？咁又驚落降頭乜乜嗰啲啦。有冇呢啲擔心嘅咧？你講我自己冇嘅，我自己冇嘅。即係呢啲唔算係好秘密嘅事情嚟嘅。或者自己做呢行，我接觸嘅人，我諗10個裏邊會有1個會咯。但係其實我哋後生呢一輩就真係冇乜所謂嘅。但係因為我哋唔知，咁一定要問翻爹哋媽咪。咁爹哋媽咪佢哋上年紀可能係50-60歲嗰啲，咁佢哋嗰代可能會緊張啲，就緊張自己嘅時辰八字啦。咁但係掌握到之後，其實就可以即係 generate 到一個圖出嚟，就係你嘅人類圖啦，你就可以知道自己了解更多自己啦。咁所以即係可以的話，都真係問下爹哋媽咪啦。我都煩咗好耐，佢先至肯俾一個準確啲嘅時間我。係啊，不過香港咧就嗱，有啲人唔知，咁爹哋媽咪都唔記得嘅話咧，咁香港就可以去翻醫院 check 翻嘅。咁譬如好似澳門，咁譬如好似我太太嗰啲，其實澳門佢哋係有啲部門你行入去咧，你問佢即刻答你嘅可以。要本人啊嘛。係，你俾授權書咯，或者。但係甚至乎你話外國嗰啲就直情真係又係好 open 嘅啫。即係譬如我拍檔阿梁文禮就因為唔知自己出生日期，佢到而家都未揾到嘅，佢都真係要問醫院，同埋都搞咗好耐都未有回覆，我唔知點解，佢都好想知，因為譬如我同佢係即係私底下都係好朋友，而做節目都係可以嘅，咁好想知我哋究竟又夾到咩程度啊嘛？係啦，但係就而家仲係等緊佢個時辰八字啦。咁啊，今集咧我哋就想討論下關於呢一期咧，見到好多人即係關於小朋友入學啦、學位嘅嘢，身邊都有唔少朋友已經成為咗爹哋媽咪啦。咁我見到佢哋個壓力就係除咗來自話平時湊仔可能食餐安樂飯都難啲嘅之外，就係個小朋友好細個，你已經擔心佢幾歲要去 playgroup 度同人玩呢？咁然後幾歲開始佢要學定啲嘢，以便佢入學之後呢就成為一個尖子呢？其實我見到呢，我就覺得好辛苦嘅，因為我 suppose 我嘅概念入邊一個健全嘅社會，小朋友受教育係應得嘅，受到好嘅教育同照顧係應份嘅，唔應該要因為爹哋媽咪擁有幾多資源而影響佢哋接受到幾多嘢。但係問題我哋嘅社會真係好奇怪。我講緊嗰樣嘢應該可能外國係咁啦，去到德國啊，我個 friend 喺嗰邊做嘢，佢連租樓呢係永遠都唔會加租噶，因為租樓同埋嗰層樓對當地人嚟講呢，佢係應得嘅嘢啦。政府唔會因為咁而無啦啦收佢層樓，無啦啦加佢租，所以屋係一樣人人都有個必需品嘅時候呢，佢唔需要喺度加租嚟到壓榨你啲租客，以保障佢自己。咁人哋個社會係咁，我哋唔係咁。我哋個社會好多嘢都係奇怪嘅，所以呢，連小朋友讀書，即係我唔係好明啊，點解要爭啊？佢唔係應份嘅咩？咁但係事實上真係要爭。咁Stephen 亦都係一個爸爸啦。係，冇錯。你近排都睇到一啲廣告，令到你真係覺得哇，發生咩事啊咁樣。咁你講個廣告嘅主題嚟聽下先。我真係好搞笑，因為都係香港人嘅習慣，就會碌下個 Facebook 有啲咩 newsfeed 啦。咁跟住見到有個朋友 share 出嚟有個新聞就係講緊，即係一個嗰個 visual 嘅廣告咧，就係一個女仔，即係小朋友喺度喊。咁然之後咧，佢裏邊就話你不愛競爭嘅問號。然之後就話，但競爭會找上你，好啦。然之後下邊咧就係 sell 嗰啲咩面試班點樣做咩 interview 之王。我唔知應該無名火氣，因為我好笑，即係我自己自問我脾氣都好好。你好好，即係我就燥底啦。你脾氣算好好嘅。之前我自己從事教育培訓，我做10幾年，我真係好怕，因為我記得嗰陣時曾經有個家長嚟即係報一啲即係中心嘅
課程啦。咁然之後佢就叫我哋收佢個小朋友啦。佢話呢單嘢真係爆爆地，2-3歲喺屋企，佢同我講話佢已經即係訓練緊個小朋友咧睇《黃帝內經》。佢專登訓練，而唔係小朋友有興趣自己睇嘅。唔係啊，咁即係佢個小朋友唔係嗰啲原來出世就擁有一個神奇嘅能力，佢好中意睇《黃帝內經》。原來唔係，係阿爸阿媽逼佢嘅。係啊，咁跟住之後，其實原來我發現嗰個廣告咧，原來今日都好多人即係分享同埋係惡評咯。即係我哋都知道，即係有個即係市場嘅需要就係話，好多父母都係想佢哋入去即係名校啦。咁入名校咁啊，顧名思義你要爭啦。咁要爭嘅過程裏邊，咁你梗係要去叫 well equipped，即係裝備好自己，即係好似好邏輯嘅。咁但係問題係，你問我喺 human design 嘅角度咧，呢啲都係其中一個能量中心白色而引申嘅非我嚟嘅。父母嘅能量中心。係。因為我好明嗰啲爹哋媽咪咧個苦況就係，就算啊佢有一個覺察，就係我唔想同你玩呢啲咁嘅遊戲啊，即係我個小朋友係讀大學，我無論佢係讀唔讀到書，我都咁愛佢。就算父母係咁諗，但係咧個世界都會逼佢，因為你一定要讀書嘛。咁你一係就讀最好噶啦，咁又唔係就讀唔好嘅學校，後果好嚴重噶喎。即係就算個父母知，但係佢都會被逼去 follow 呢一件事。咁有咩辦法可以處理咧？其實同一個情況就等於你頭先講過，即係樓嘅問題啫嘛。我諗香港即係呢啲都係好，即係已經係大家都已經係唔知點樣去處理嘅，即係大家即係供唔到樓又話廢青，即係諸如此類。咁我哋話齋，即係明明係唔想玩呢個遊戲，但係都係慣嘅。係啦，就期待有更多人係發現呢個遊戲唔使玩咧，一齊係啦反抗呢樣嘢。係好正常噶。你問以前，你話啲歷史裏邊話我聽，點解一個國家無端端會搞革命啫？咩叫官逼民反啫？即係儲到一個爆破點，係啦，大家就會一齊醒啦咁樣。因為大家一齊唔玩，即係逐啲講句，你地產霸權都吹我哋唔漲噶。我係唔供樓啊。咁但係點解？即係呢個咪就係價值觀問題咯。德國人學你話齋，佢唔覺得呢樣嘢係一種要爭嘅嘢嚟噶嘛？咁呢個學你話齋係人人最基本嘅權利嚟噶嘛？你睇 Maslow Hierarchy of Needs 嗰個即係 basic safety 呢樣嘢係人類最基本嘅嘢嚟噶嘛？讀書一樣噶，或者我哋所講話名校，我之前睇過明報有一個嘅即係專欄啦。咁佢阿虎媽都寫嘅啫。其實咩叫所謂名校啫？就係你一窩蜂覺得嗰間學校好，咁你全部入到去嗰班都係一啲我哋叫中高產嘅即係收入嘅人士嘅仔女，咁呢班好似以前嘅貴族學校咁，我叫名校咯。係你自己做出嚟噶嘛，成件事係。然之後個遊戲係你自己做出嚟，然之後你又自己要跟住玩。呢個雞先同蛋先嘅道理，咁就好陰公豬嘅其實。所以講翻響人類圖呢個大家唔同嘅特質入面，我記得Steven 喺好早期嘅集數已經講過啦。呢個世界有一批人咧，好中意比賽，好中意競爭，佢就製造咗一個世界咧，就係咩都要爭。例如要證明一個人嘅能力，唔係睇佢做到啲乜，係睇佢有幾多張證書。呢個係一個遊戲嚟嘅。即係你好似你要過咗某啲關，攞到一樣嘢證明你先至有嗰個能力。如果你冇證明到有嗰張紙咧，其實你係冇用嘅。係啦，呢個就係一個世界製造咗一個遊戲規則出嚟啦。咁然後你亦都講過啦，有一半人啊，定係其實大部分人都唔係應該玩比賽呢一個遊戲嘅喎。65%。即係世界上有65%嘅人係唔需要參與任何比賽，但係有35%嘅人就製造咗呢一個嘅狀態出嚟。係啊。好誇張嚟，好誇張啊！咁佢哋係少數嚟㗎喎，點解多數嘅人要 follow 呢個少數製造出嚟嘅嘢咧？呢個問題非常好，瑪麗。咁我哋咧要專業啲去探討下呢個能量中心本身嘅特性。好，我哋一路講，佢其實呢個能量中心咧，我叫自我能量中心 ego， 或者我哋叫心 heart center 啦。咁喺個圖裏邊，佢就坐落咗喺咧即係中間個菱形隔離，近左心房嗰個位嘅，嗰個扁鐵踢嗰個紅色，如果有顏色就係紅色啦。扁鐵踢係紅色三角形。係啦，冇就係白色啦。咁好啦，而呢個能量中心嘅特性咧，佢除咗係講緊意志力之外咧，嗱佢講緊係自我價值嘅。自我價值包括咗自信啦、自尊啦、自愛啦，人哋點睇你啦，你自己點睇自己啦。最緊要嘅一件事就係你覺得人哋點睇你啦。最緊要就係你頭先問嗰個問題嘅症結，點解大部分人會跟住嗰啲小常玩嘅遊戲？係因為呢個能量中心同物質有關係嘅，即係生得落嚟地球，你喺呢度出現就冇辦法離開呢個係屬於地球嘅物質界啦。即係簡單嚟講，咪就係錢咯。
所以你會見到好多人都好哇！我有冇嗰條通道，嗰條金錢通道，正稱咪就係由呢個能量中心個21號延伸到上去個喉嚨嗰個位置嘅45嗰條 money channel 咯。我呢就係呢個能量中心係空白嘅，仲要係冇一個閘門係着嘅。咁但係我自己又譬如響你講教育啦，咁香港教育制度就係我都必須要返學讀書，必須要做班入邊考得好嗰個。我又覺得我玩呢個遊戲都玩得 OK，我係適應到。雖然個心入邊就覺得唔想同你哋玩，但係我又覺得會配合。咁但係我又空白嘅喎，咁其實係如何可以做到呢個平衡呢？我諗個症結就係在於你要知道你冇嘢需要證明咯。講完㗎啦，好有趣。個解藥咪就係我冇嘢需要證明咯。嗱，現實係咪人人都應該覺得我冇需要證明俾你睇我係點呢？呢個係咪一個宇宙嘅規則？其實就係你唔需要 prove 任何嘢，你就係你咯。但係對於個60%嘅人係咯，但係對於個35%嘅人，但係佢哋係真係需要競爭㗎喎。嗱，嗰35%嘅人就係呢個地方有顏色嘅人啦。係啊，點解會係競爭先係佢哋需要嘅生活咧？因為佢需要去運用人類嗰種嘅意志力啊嘛。佢講到尾呢個能量中心係一種意志力嚟噶嘛，去獲取物質係需要意志噶嘛，你哋賺錢係需要意志力噶嘛。咁所以嗰個能量中心嘅人咧，佢哋嘅優勢或者佢哋嘅當佢哋健康嘅時候咧，其實嗰班人係好重承諾嘅，佢哋好充滿自信嘅。我成日講想講，有啲人會覺得點解有啲人要去上嗰啲咩即係自我鼓勵課程啊，咩提升自我價值嗰啲，佢哋會覺得好白痴嘅呢件事。係，因為喺佢哋嘅世界裏邊，佢覺得呢樣嘢點解你哋會覺得自己冇信心嘅？但係問題係呢個世界有65%人唔係咁樣玩噶嘛。係。呢個世界嗰65%嘅人係由細細個嘅時間就係有呢啲咁嘅社會上嘅制約化嘅東西，不斷要去證明自己啊嘛。咁所以點解啲父母要去參與呢啲班啫？其實講到尾，你都係要證明你嘅仔得啊嘛。或者好啦，另外一件事我都睇到，即係同一日另一單新聞就係話，而家啲父母咧係會豪花唔知8萬10萬去搞個生日會嘅。係好癲啊！跟住唔知話咩回禮禮物，即係好似搞到結婚擺酒啲回禮禮物係送 iPad 嘅。即係呢啲新聞真係即係睇到 O 晒嘴嘅。呢個係又係嚟到證明我屋企有能力咯。係啊，諸如此類咯。係，哇，好誇張啊！再講落去啦。係。你諗下點解韓國咁出名要整容咧？或者點解我哋嗰陣時其實有一個學科係讀錢呢樣嘢嘅，就係 human design 裏邊。因為點解呢個世界會咁多名牌啊？點解咁多 luxury goods 啊？因為當一個人冇辦法用佢自己嘅力量去證明佢係邊個嘅時候，就靠呢啲 label 貼晒喺自己身度。因為呢個能量中心本身係除咗意志力之外啊，頭先講嘅自我價值之外啊，佢同物質有關係噶嘛。係。咁變咗我哋呢個世界其實好多人點解要碌爆卡，不斷去買好多嘅即係衫褲鞋襪名牌諸如此類手袋，碌大個 party 或者要搞擺酒，即係冇錢都要搞幾廿萬5星級酒店，所有呢啲咁嘅嘢係嚟自我哋嘅頭腦會嘗試透過物質去 compensate， 去一個好似自我補償機制咁去補足翻裏邊我哋認為冇嘅嘢啊嘛。喂，咁我咁聽呢個能量中心唔係好嘢嚟嘅喎，但係當佢好嘅時候啊嚇，講緊佢健康嘅時候，又係咩狀態咧？如果佢係白色，佢健康嘅話，咁佢咪終於明白到我唔需要任何嘢去證明自己咯，我唔需要去特登去揾一啲物質翻嚟去填補我心裏邊嗰種嘅自我空虛咯。會唔會係無欲無求？有批人係咁噶嘛？無欲無求嘅人係咪就係處於呢個健康但係有空白嘅狀態？唔一定無欲無求噶，只不過我嘅價值，我嘅個人嘅價值唔係因為由外來嘅因素而掛鈎嘅。係因為我好清楚我自己係一個咩嘅人，我懂得去欣賞自己裏邊一啲好嘅特質。我真心覺得好難做得到，即係如果你講唔同能量中心話，即係比較棘手咧，我覺得呢個都算係幾棘手嘅一個能量中心。你非常有慧根，因為呢個正正就係我哋成日講嗰9個能量中心裏邊嘅，即係唔健康狀態裏邊咧，呢個嗰陣時我哋嘅即係創辦人都講過，係最影響人類現存人類嗰種生活社會形態最深遠，好大鑊，同埋最難處理。因為嗱，講緊人類圖入面就係話俾你知，呢個世界咁多億人口入邊，大家都有唔同嘅特質。如果個個都各安其位做緊啱嘅嘢咧，咁就係一個非常和諧嘅狀態。咁但係好可惜，就係譬如有嗰35% 嘅人，佢哋覺得會係好有毅力去做一啲事情，但係佢就製造咗一個要證明一啲嘢同埋要 prove 一啲嘢嘅制度出嚟啦。咁但係佢成功令到全世界其他人都一齊跟喎。係啊，咁都幾犀利喎。會唔會呢批人其實就係譬如可能一啲首富啦、公司老闆啦，就好傾向係呢一種人呢？
都會㗎。嗱，我哋再講入去咧，如果我哋呢個能量中心裏邊咧有幾個 number， 21正正就係金錢通道裏邊其中一個部分。而21本身我哋有個名咧，代表叫做 Hunter and Hunters 獵人。你聽個名你知係好攻擊性嘅東西，裏邊再蘊含咗嘅特質就係控制。你諗下我哋嘅泡沫經濟，我哋成個金錢嘅制度遊戲嘅玩法。係，我真心覺得即係關於缺乏呢一個idea 呢個念頭咧，係人類界嘅嘢嚟㗎。即係動物界唔係會好擔心有咩缺乏嘅，即係佢瞓醒揾嘢食就揾啦，食唔到就等下餐啦。係人類先有一個狀態係我要儲埋啲嘢，我要多過其他人，然後保障我嘅安全。最好就咩都我有，你哋冇，咁先覺得安全喎。仲要唔係我有，大家都有就好啦。咁即係 not even 係一個我希望我好，然後大家好就一齊好，咁都未去到咁闊喎。未啊。我哋會唔會有機會可以達到呢一個點？係究竟呢一班空白嘅 heart center 嘅人呢？空白的話，大家一齊努力做一件點樣嘅事，就有望可以打破呢一啲咁嘅規則呢？喺理想主義嘅角度，咪就係好大部分嘅人佢明白咗，我唔再需要外在去填補內在一啲我認為冇嘅嘢咧。佢要揾翻自己嘅價值咯，佢唔好再向外求啦。嗱，你會見到中外嗰個即係哲學文化觀係好唔同嘅。我哋中國古老嘅我哋叫做哲學觀就係向內求嘅，但係外國你會見到係向外求嘅。所以你見到喺西方嘅歷史裏邊，佢哋不斷都講係啲征戰，不斷殖民地，我要霸地盤噶嘛，係講緊呢件事噶嘛，全部係喺外邊揾嘢翻嚟噶嘛。但係中國人本身嘅哲學思想裏邊係叫我哋去內在探求一切嘅答案喺我哋裏邊度噶嘛。係，咦？咁其實我哋古代嘅智慧係已經係一切答案所在嘅喎。係啊，即係你問我，自然自己細個嘅時候都崇洋嘅，或者崇日嘅。但係去到大個嘅時候，我會欣賞翻我國5000年嘅文化精髓裏邊有啲東西值得我哋作為中國人或者龍嘅後人去學習。但奈何而家就係好多華人啦、華人子孫啦，就唔知點解跟咗外面嗰套啦。即係你知啲最土豪嘅花費同埋最瘋狂嘅生活態度，其實喺自己呢個華人社會揾到噶嘛。但係你發覺好得意喎，即係我哋成日話咩土豪金啊，或者即係一啲土豪，我哋香港人好厭惡或者好討厭或者好鄙視嘅行為，係因為你諗下國內係以前好窮噶嘛，但係諗下佢經濟起飛嘅時間，人就係咁樣噶啦。我冇嘅嘢我要有啊嘛，我冇嘅嘢有，咁佢自然窮咗咁耐，慘咗咁耐啊嘛。佢而家咪一個好似兩極去分另一個極端咯。香港嘅情況一樣㗎，你見到父母好多，包括我自己都好覺察，有時我買禮物俾小朋友，其實我係真係買俾佢令到佢開心啊，定係買嗰個動作係我自己開心，係 compensate 回饋緊自己細個嘅時候冇嘅嘢咧？哇，好難分辨啊嘛呢一點。我唔知啊，我自己習慣咗有呢個嘢，好即係習慣咗去觀察自己私人行為、想法裏邊每一個動作嘅背後動機，我自己慣咗咯。咁譬如你要揀一個禮物啦，你係個爹哋啦，你會點樣去選擇啊？咁當然啦，咁我都係好正常嘅即係人，咁譬如啲小朋友生日嚇，咁都會有呢啲位嘅，係啦，咁但係唔會過分咯，即係唔可以俾佢知道我要就有噶啦。絕對唔得，呢樣嘢唔會喺我屋企我同老婆之下發生嘅一件事嚟嘅。有趣，但係最重要就係可能即係作為家長都唔可以將一個你社會你自己玩緊嘅遊戲加諸響小朋友嘅身上。其實佢哋唔知。係啊，我就見到咧好多，譬如 BB 仔出世，佢 suppose 即係佢身體可以好健康，但係有啲病係佢無啦啦，即係可能好多細路仔咪濕疹啊，又皮膚唔好啊，呢度發炎嗰個發炎，我自己覺得好多都係父母嘅壓力過咗去個小朋友度。我會㗎，就影響到佢即係 physical 上，即係佢因為佢情緒上查實佢哋好清純噶嘛，咁佢要反映出嚟咪好直接就喺身體度反映俾你睇啊。會㗎，但係好多爹哋媽咪未發現呢一點。係啊，所以我哋有時做一啲關係解讀，我哋唔係淨係做兩公婆或者係男女朋友，有時我哋會睇咁爹哋同媽咪，如果假設你個意志力能量中心係有顏色嘅，咁你就要睇住唔好將你嗰套擺落個小朋友度。一個小朋友可能冇顏色嘅話，咁佢就好辛苦㗎啦會。咁喺呢一集最後就係其實提所有父母啦，或者即係寵物嘅主人都係啦，你做嘅所有嘢其實個小朋友係點啊？佢其實係一塊鏡，係啊，佢反映緊父母係點。係啊，有時你覺得好頭痕嘅，你先問咗自己，你有啲咩問題，同埋你哋相處方法出現咗啲咩不停重複嘅一啲狀態，就好明顯係嗰個出事噶啦。好，咁我哋下一集咧繼續有